Hello，有冇諗過咧？如果你餵緊奶嗰陣時候咧，唔夠奶喎，飲晒啦，BB 又喺度笑住等你嘅話咧，咁其實咧以往咧我哋都會用Formula 奶粉啦。咁其實解決咗其中一個方法，咁但係你又要開水，又要跟住搖勻佢啊，咁又唔知會唔會熱。咁而家簡單咧，坊間咧都會好多唔同嘅叫做水奶。咁其實呢啲咧就原先就由奶粉由奶粉變翻，即係退翻，你見唔見到呢啲咧係積咗喺度？咁其實呢啲係本身原先奶粉廠製造出嘅叫做水奶。咁其實咧跟住因為運輸唔方便咧，佢哋就將佢蒸乾晒，一個大嘅燒爐咧蒸乾晒變咗粉狀。咁然後我哋用翻水開翻佢。所以原先咧我哋無論用牛奶、羊奶咧，我哋都係製造咗啲奶水出嚟先嘅。咁而家奶水咧，因為個運輸啦。方便咗好多啦，亦都保證到咧裏邊係消毒咗，高溫消毒咗啦，所以咧兩個問題都解決咗咧。而家咧你就可以直接咧係同奶粉公司咧去購買呢個奶水嘅。咁奶水好簡單啦，咁其實扭開佢之後咧換翻你佢其實有一啲獨立即用即棄嘅奶粉蓋奶嘴嘅。咁用咗個奶嘴咧，你就換咗過嚟之後咧，你就即刻可以餵哺嗰個小 BB 噶啦。調翻上嚟咁樣餵佢就得㗎啦。咁通常咧，我哋奶水咧，我哋就唔建議咧開咗之後咧就第二次用嘅。咁所以你就要留意啦，佢個expiry date 啦，即係嗰個幾時係到期啦、到期日啦。咁同埋咧就留意下啦。嗱，其實佢咧熬下咧就冇乜個晶狀即係粉狀喺度㗎啦。咁都要熬下佢啦，因為有陣時運輸嘅過程佢成日都係咁樣，佢就會積沉咗喺底啦。咁咧同呢啲咁嘅樽裝咧，其實就擺落去暖水度咧暖翻佢就 OK 㗎啦。因為呢個就簡單嘅方便，咁亦都可以幫我哋咧係補充少少俾 BB 嘅。因為有陣時咧母乳咧未必會好足夠啦，或者係未咁多時間夠上奶嘅。咁其實放心，我哋好多譬如2胞胎、3胞胎嘅媽咪咧都有足夠嘅母乳餵 BB， 只不過係需要長啲嘅時間。咁而家咧時間我哋基本上咧就要等上奶嘅。咁好多時咧咁嗰個時間咧媽媽就會放棄咗。咁所以咧，如果你好想堅按餵母乳嘅話，你就可以持續一啲啦。中間咧我哋就係覺得混合咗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如果有要餵好母乳嘅媽媽咧，由水奶可以幫到你㗎。